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特別探訪 Terry 嘅頻道。眼前所睇嘅呢一棟板樓設計嘅咧，係位中山市中心嘅一個 4.0 天花板住宅嚟㗎啦。嗱，咁天花板住宅咧就叫做而家興嘅 4.0。咁 4.0 嘅要素咧就係話要高智能啦，要高實用率啦，下沉式會所啦，要板樓設計啦等等要素嘅。咁接落嚟咧，我會同大家一一揭曉佢全部嘅一啲優勢同埋劣勢嘅嚇。而家我身處嘅位置咧，就係遠容天鑄嘅下沉式會所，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嘅園林咧係非常之精緻，同埋咧健身房裏邊咧係全部嘅一啲需求都可以滿足到我哋嘅，打高爾夫啦、做 gym 啦，係嘛都 OK。咁點解我要喺下沉式會所同大家做翻個介紹咧？因為咧接落嚟咧，我相信好多睇樓嘅一啲觀眾咧都未見過呢咁樣嘅一啲設備。嗱，我哋而家就嚟到遠容天鑄嘅一個負一樓嘅一個停車場嚟㗎啦。咁呢度啊停車場之外咧，會有一個比較隱私嘅空間，會放啲嘢俾我哋睇到。嗱，咁香港、澳門嘅朋友咧，如果想買翻啲高品質嘅樓盤咧，就一定要注重一個問題，就係生活所需。生活所需就係離不開我哋嘅生活要素水。呢度咧就係我哋水品房嘅一個控制室嚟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生活水箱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嘅一個水咧係從高處去加壓到我哋嘅低處嘅嚇，每一層樓都會2次加壓。一咧係保證我哋嘅水壓咧唔會出現問題，一個水嘅基本需求。二咧，經過我哋生活水箱嘅水咧，會進行呢個紫外線嘅消毒，係按照國家標準嘅嚇。咁樣嘅水咧落嚟之後咧，我哋先可以去安全好正常咁樣去用啊嘛。嗱，我相信大家睇樓咧一定好少睇到咁嘅嘢㗎啦。所謂嘅4.0住宅咧，我覺得嗰啲都係空頭説話嚟嘅。首先水嘅要素咧，遠容集團咧就幫我哋解決咗㗎啦，好嘛？咁接落嚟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上去我哋嘅一個實體樣板間，即係啱先睇到嗰個板樓嘅位置嘅7棟，去睇翻2個比較大嘅平層。呢2個產品咧，其實係競爭關係01同02都係177平方嘅。咁佢咧有冇4.0嘅要素咧？跟我上去睇一睇，一望究竟。喺我哋上去睇我哋實體樣板間之前咧，我哋過嚟睇一睇，號稱全中山交付標準高1平方5000蚊係如何㗎？遠容集團咧，佢用咗全球知名嘅品牌家私家電咧嚟交付俾我哋業主㗎嚇。就唔一家介紹啦。睇翻我哋嘅牆面，我哋立面係最緊要嘅嚇。呢個項目咧就用咗基本嘅3層之外咧，就先行我哋即係個正常嘅外立面。佢咧一係結構好穩陣，二係防塵防灰，就時間長佢都唔會咁容易污糟嘅嚇。啱先喺會所講到我哋嘅生活用水啦，而家講翻一個漏水防水嘅問題。因為咧，你知買樓要一步到位，一定唔會出現防水嘅問題嚟啦。我哋嘅交付標準咧係我哋嘅木地板嚟嘅，木地板之下咧仲有3層嘅一個結構，結構面啦、自流平石膏啦，先係防潮層，然之後先係我哋嘅木地板。你知喺南方咧會少少有啲潮濕，佢除咗防水有防潮嘅木地板先可以時間用得長啲。睇翻呢個洗手間，洗手間咧仲誇張。佢咧用咗唔止8層嘅結構嚟保護我哋嘅洗手間，一係為咗漏水問題，二咧係減少我哋嘅噪音。到平層之外咧，有止水嘅鋼板、擋水板、防水層、防水保護層，然之後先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地面。然之後咧講翻我哋嘅牆面啦，正常我哋啲普通住宅交付俾我哋嘅標準咧係到呢邊第4道工程嘅，就係正常預97，你可以睇到咧係非常之誇張嘅嚇。咁遠容咧，除咗一邊底漆之外咧，會一邊面漆，然之後咧先係第2邊面漆。咁用咩效果咧？我用第2隻手俾你睇下先，係非常之明顯嘅。5000蚊嘅交付標準，實在係有底氣嘅。咁除咗講翻我哋嗰啲簡單嘅交付啦，然之後咧而家講緊一個最興嘅，最興就係智能家居。呢個遠容天鑄係中山首個用華為智能系統嘅，佢嘅智能喺邊度咧？正常嘅智能系統咧係一個面板喺個屋企裏面去操控啊嘛，唔係華為唔單單，華為仲可以用我哋嘅手錶、我哋嘅手機、我哋嘅電腦，可以遠程操控我哋屋企嘅全部嘅家私電器。
然之後咧可以實現互通嘅，即係你足不出戶或者人喺出面都可以 hold 中我哋屋企嘅全部，呢個係非常之誇張嘅嚇。每一戶咧要10萬蚊嘅費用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嘅物業咧係我哋沿用自己嘅物業，成立1999年。我哋嘅業主咧遍佈全世界都有，無論你嘅業主喺國外啦、喺香港啦、喺澳門啦或者其他城市啦，亦都可以同我哋嘅管家24小時聯繫，方便我哋唔喺呢個小區裏面都可以做到我哋管理我哋自己嘅屋苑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嚇。講完呢個交付標準啦，接落嚟我哋先去睇睇177平方，號稱全中山4.0住宅天花板嘅交付嘅精裝標準係如何嘅，去望一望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7棟樓王嘅位置嚟嘅啦。啱先就行咗一個樓梯7樓嚟到呢度。咁呢度咧就係2梯2伙獨戶獨梯嘅一個177平方嘅底平層嚟嘅啦。我哋而家先睇睇佢嘅交樓標準先嚇。咁會睇到我身後咧會有2個窗嘅嚇。咁呢個係01同01唔同嘅地方，等陣咧就做翻個對比先嚇。咁入到嚟發現咧，我哋嘅 lift 咧就喺呢度嘅啦。可以清楚睇到咧。lift 出嚟之後咧，呢個空間咧係我哋嘅自己嘅個人空間嚟嘅。我哋自己做翻啲多功能廳擺翻個鞋櫃喺出面亦都冇問題嚇。入到嚟之後咧，會睇到一個豪宅嘅小標配，即係2個門、子母門。呢個咧係豪宅一定係要有嘅啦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後邊咧有一個玄關位，會睇到咧會留咗空間俾到我哋嘅。咁我哋到時之後咧去做翻一個壁畫啦嘅設計都冇問題。等陣咧會有一個重藝空間俾我哋睇到嘅嚇。睇到呢個空間啦，呢個第一個房間嚟嘅，177平方咧做翻個4房。呢度咧其實都係全贈送面積，我哋咧做翻一個衣帽間啦，或者係嗰啲儲物室，亦都冇問題嚇。咁類似呢邊嘅空間嘅話咧，因為咧佢兩邊係分佈咗嘅，呢間房咧做老人房咧亦都冇問題，即係唔會俾嗰邊去騷擾到嚇。咁樣嘅房咧同主人房嘅正常100平方嘅主人房嘅面積差唔多噶啦，擺翻1.8米嘅大床，3.6完全冇問題。而且睇到咧，我哋上面咧天花咧係整得好靚仔嚇。咁同埋咧，每一間房咧呢邊係預留咗我哋窗簾嘅位置喺上邊都可以睇到嘅嚇。每一間都係我哋中央冷氣。咁發展商就話啦，佢嘅裝修標準咧係達到1平方5000蚊嘅嚇。每一間房都可以睇到我哋有獨立嘅洗手間。公室分離好標準嘅洗手間啦。睇完第一間房啦，我哋先過到嚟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嘅位置先。哇，咁大嘅空間，餐廳同客廳咧，單呢個位置足足有95平方噶啦，95個平方。可以睇到咧，我哋而家南北對流嘅嚇。咁開間咧係足成7.5米嘅。睇到呢邊廚房嘅位置咧，係可以做到一個 open kitchen 又得，做一個趟門，我哋自己做一個封閉式，亦都冇問題。而且咧，同樣都預留咗我哋嘅雙開門嘅雪櫃嘅位置㗎嚇。U 字型嘅廚房，而且咧唔使開單。喺呢度咧可以睇到我哋嘅窗咧個採光特別好。中意煮嘢食嘅媽媽就一定係中意呢啲名廚嘅設計嚟㗎啦。同埋咧睇到我哋嘅客廳啦。我哋嘅客廳咧開間7米，進深7.5米。呢邊嘅話，電視牆咧全部都係交標俾到我哋嚇，每一塊石咧佢嘅紋路咧都係唔同嘅嚇。呢個因為我哋嘅高質素交標嚟㗎嘛。咁交俾我哋咧就唔會做封窗嘅設計嚟㗎啦。可以睇到呢邊嘅主露台咧足成9米㗎嚇，9米嘅露台我哋要做一個多功能廳，封起身完全唔係問題嚟㗎嚇。咁呢邊露台咧到盡頭咧就會連接翻我哋另外一間房間嚟㗎啦。咁呢間房間嘅話咧，若果我哋做一個書房冇問題。咁如果想同個廳打通，做一個大雲廳設計咧，呢度咧係可以俾我哋去打通嘅，唔係實體牆嚟嚇。過到嚟呢度睇我哋嘅最尾一間叫做主人房同埋嗰個兒童房嚟㗎啦。呢兩間喺埋一齊嘅嚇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兒童房嘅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嚟嘅。類似咁樣嘅設計嘅話咧，我覺得非常之好，因為我哋洗手間同埋呢個洗手盆咧翻開咗就唔使爭，非常之方便。而且咧我哋嘅採光特別好。有冇發覺到我哋每一間房咧全部又用落地玻璃嘅設計嚇，落地窗嘅設計，採光好，視野好。呢個就係最尾嘅主人房嚟㗎啦。
你甚至乎可以喺主人房呢度咧呢一排嘅位置做一個梳妝台、衣帽間都可以，因為空間實在太大。你擺一個2.2米嘅床三邊落，仲有空間俾我做到一個衣櫃嘅位置。因為兩邊係有窗啊嘛，呢邊嘅窗我哋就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啦，可以做一個梳妝台啦。同樣都係我哋獨立嘅一個洗手間嚟嘅。不過我覺得有啲少少嘅缺陷係咩咧？177平方嘅話咧，佢做咗一個非常之豪華嘅公室分離啦，同埋咧有2個洗手盤嘅位置，不過就冇放一個浴缸喺裏面。呢個我覺得係豪宅嚟講咧有少少缺陷啦。但係個人有個人需求咧，有啲人就唔會中意呢啲浴缸啊嚇。睇完我哋嘅交標啦，而家咧我哋過去睇睇發展商可以做俾一個樣板俾我哋，喺5000蚊嘅標準之上咧，可以做出咩唔同嘅效果。睇到呢邊嘅單位就唔同啦，會睇到有4個窗嘅，嗰邊咧係2個細窗，呢邊係4個大窗。咁除咗呢邊之外咧，我哋過到嚟呢度咧，仲睇到一個額外嘅電梯啦、單梯道啦，同埋咧我嘅面前咧係都有4面窗嘅。所以咧呢邊02嘅單位嘅話咧，佢會採光咧相對嚟講會比嗰邊好好多好多。睇到啦，同樣都係2個門嘅設計，鏡像嚟嘅。後邊咧佢就咁樣做啦，一個玄關位俾咗一個客至賓來咁樣尊貴嘅感覺，就可以咁樣去設計嘅嚇。入到嚟啦，呢一間通常咧做女人房噶啦，或者做呢啲客戶朋友過嚟咧都可以咁樣做一個鞋櫃衣帽間三邊6嘅大床，然之後咧可以睇到啦，同樣我哋嘅窗咧都係做咗落地玻璃咁嘅設計嘅。甚至乎我哋喺個洗手間嘅門口，亦都有位置可以做滲入牆裡面50公分，可以做翻我哋嘅儲物櫃。過到嚟我哋走廊位置啦，睇到啦，佢嘅設計咧就係啱先我所講嘅，將我哋嘅第2間房去打通咗，變成我大環廳設計咧一覽無餘之外咧，我哋嘅多功能廳嘅分佈係非常之好嘅嚇。睇到啦，我哋呢邊咧呢個餐廳連接翻我哋嘅廚房嘅位置。呢邊嘅位置咧有一句細節要同大家講一講嚇。呢個廚房咧，佢5000蚊嘅標準咧有一點咧係好細節嘅，即係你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呢個櫃咧係可以擺翻我哋一啲餐飲嘅細節喺呢邊嘅，咁就方便我哋伸手去攞噶嘛，係咪先？同埋咧兩邊嘅護型一樣都係明柱嚟嘅，採光非常之好嘅嚇。呢邊咧佢就做咗一個茶室，打通咗之後咧，仲可以做翻啲咁樣嘅透門嘅設計封閉又好啦，打開迎接我哋嘅客戶亦都好啦。因為咧你睇到啦，我哋呢邊咧個露台咧係封咗嘅。封嘅好處就係咩咧？我哋空間感非常之闊落，可以做翻我哋嘅多功能嘅一個設計咁樣啦。擺翻個高爾夫啦，或者咧你可以擺翻一個吧台、高腳凳坐喺呢度，去望出去我哋一個園林嘅景觀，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嘅嚇。眾所周知，4.0住宅嘅一個叫做標準就係我哋嘅園林咧，通常有下沉式嘅園林會所嘅，咁咧就令到我哋嘅一個景觀睇落去好舒服。因為喺城中心嘅位置咧，你話望山景、海景都係虛嘅。城中心嘅位置，一係城市景，一係我哋自己會所嘅景觀。所以4.0咁受歡迎咧，就係我哋嘅會所，到時係下沉式會所，會特別的靚仔特別好睇。過到嚟第2間房之後咧，呢邊就同今邊一樣啦，一樣係做一個兒童房嘅設計或者係一個客房都冇問題嘅嚇。分開嘅一個洗手間、洗手盤。同埋嘅公室分離啦，同埋呢間房我哋每一間房全部都係擺1.8米嘅大床，三邊落同樣都係中央冷氣啦，一樣嘅落地玻璃嘅設計。呢間主人房咧，講真，啱先你可能睇家父標準咧，唔會覺得咁大。咁佢做一個裝修俾我睇到啫，係非常之大嘅嚇。兩邊做咗一個衣櫃做咗增加我哋私隱空間，然之後咧。呢邊就可以擺翻我哋咁大個梳妝台，有咁大個梳化然之後咧咁嘅景觀望出去都係望到下沉式會所嘅嚇，而且咧三邊6嘅大床，唔係講笑，呢個主人房咧足足有成30個平方非常之誇張嘅嚇。
咁同樣啦，過到嚟衣帽間之後睇到呢個洗手間，我都係咁講啦，即係我個人係中意有浴缸啊，因為咁豪宅嘅地方係嘛，有個浴缸係非常之舒適㗎嘛，所以覺得有好有壞啦嚇咁講啦。嗱呢個177平方咧，佢嘅實用率咧達到95%㗎嚇。嗱咁睇完呢咁大嘅單位啦，咁幾錢到咧？咁其實咧喺中山市中心，我哋而家所處林區嘅位置啦，叫做均價咧係13000幾左右嘅。咁點解我哋嘅均價咧要去到17000幾啦？有啲朋友就話啦，呢個價錢可能有啲貴喎，比起中山其他單位。咁其實類似我哋中心市中心咁嘅單位咧，地咧係冇噶啦，因為4.0咧佢嘅標準其實咧係要舊年攞嘅地，今年嚟按照新嘅標準嚟開發。咁我哋其實遠洋咧就唔係嘅，佢係之前攞嘅地。咁咧同樣都係按照4.0嘅標準去咁樣打造咁樣嘅豪宅嘅，所以你會睇到我哋嘅露台、我哋嘅實用率我哋嘅交付標準係非常之高嘅嚇。咁類似我哋咁嘅單位咧，喺我哋整個小區只有58隻。直到我今日過嚟影呢個視頻咧，已經係賣出13隻左右㗎啦嚇，所以剩低嘅單位係完全唔多嘅。佢咧係臨北對流，而且係呢個大平層嚟講喺市中心咧係好稀有㗎啦。咁我哋好多客就話啦，我買翻即係大概300零萬咁嘅總價啦，我買翻喺珠海買翻咩單位咧？其實講真句，你話買珠海、買中山、買咩地區咧，都係個人嘅選擇。但係若講我300零萬，你想追求品質、追求精英嘅生活、追求豪宅嘅標準，300零萬你喺中山咧就只可以揾到我哋咁樣一個大發展商，細節咁好，同埋咧個戶型咁靚仔、地段咁好嘅一個樓盤嚟㗎啦。300零萬你喺珠海可以買到就係100幾方嘅剛需房咯。咁我哋喺中山呢個位置去我珠海嘅關口，亦都係40分鐘左右。亦即係話，我住喺珠海同住喺中山，我哋嘅交通咧其實係差別唔大嘅，差別唔大。咁嘅價錢買翻嚟嘅產品咧，就差別就真係好大嚟㗎啦。好嘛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好多客戶咧，我相信香港、澳門客戶咧，我哋講白話比較多。咁通常居住嘅環境咧，中山係港味係比較多嘅，我哋交通嘅語言咧，亦都係講白話居多，所以我個人覺得一個生活嘅節奏咧，會接近香港、澳門嗰邊咯。喺珠海嗰邊嘅話就係偏少少，我哋叫做養老居多嘅。咁中山咧係一個生活節奏會好多嘅。好嘛？咁290萬到330萬咧，睇翻個樓層啦。而家可以揀嘅咧，剩低40套都唔到㗎啦，你有咁嘅預算咧，可以選擇翻喺中山市中心買翻咁樣標準嘅一個樓盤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襟玩嘅，非常之襟玩嘅，好嘛？咁同埋都唔記得同大家講翻一個比較重要嘅啦，而家講翻叫咩咧？叫做華為一個系統嚇，同大家講翻先就可以睇到呢度4.0一個標配就係智能啦，智能即係話咁樣啦，叫華為鴻蒙系統嚟㗎啦。亦即係我哋入到門口咧，可以用我哋手機或者呢個屏幕咧，控制我哋成個房間嘅採風系統啦、我哋冷氣系統啦、我哋燈光系統咧，同埋我哋嘅門衛咧，全部都可以用手機或者用呢個屏幕咁控制嚇。唔記得同大家做翻個補充先嚇。若果有朋友咧中意咁嘅單位嘅咧，聯繫翻阿 Terry，我哋實地過嚟呢邊嚟做個參考，我可以帶你上嚟實體樓參觀咁嘅景觀。好品質嘅樓盤咧，優質樓盤咧係唔經上實體樓睇嘅，我哋唔使去做其他地方嘅示範單位，好嘛？今日視頻到呢度啦，俾翻個關注我，俾個評論俾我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